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Miss 花梨，你哋又叫做咩名啊？小朋友啊，想問下你哋知唔知道依家你哋幾多歲啊？我聽到你哋嘅答案啦。今日對 Ellie 嚟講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，因為今日係 Ellie 生日啊。Miss 花梨今日會講嘅故事叫做生日快樂。Ellie 今年7歲啦，一家人同埋 Ellie 嘅好朋友都準備咗唔同嘅小禮物，一齊幫佢慶祝生日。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呢個開心嘅生日派對啦。今日朝頭早嘅陽光好溫暖，Ellie 慢慢咁睜大眼睛，伸個懶腰，仲換咗一套公主裙。突然間喺客廳傳嚟啪啪嘅氣球聲，原來係爹哋同埋 Davis 一早起身，負責幫 Ellie 嘅生日會布置場地。Davis 吹咗好多個氣球，突然間唔小心踩爆咗一個，佢哋都覺得好好笑啊！小朋友，唔知你哋有冇吹過氣球呢？你哋覺得係容易定係難㗎？之後 Ellie 再走入廚房，聞到好香嘅味道。Hilda 就拎住一個攪拌棒，媽咪同 Hilda 講，記得要攪勻啲啊！原來佢哋整緊 Ellie 最中意嘅芒果蛋糕啊！Ellie 聽到笑聲，佢都忍唔住一齊入嚟幫手。Ellie 好細心咁喺蛋糕上面擠上忌廉，媽咪都讚佢。Ellie 你真係長大咗啦。Ellie 嘅心入面覺得甜絲絲。爹哋同埋 Davis 已經將客廳布置好啦，粉紅色、粉藍色嘅氣球，而且仲有Ellie Happy Birthday 嘅掛旗。門鐘響起啦，你哋知唔知道邊個嚟咗啊？原來係 Ellie 嘅好朋友阿丁、樂兒同埋月兒兩姊妹一齊入嚟啊！佢哋入嚟嘅時候一齊講生日快樂啊 Ellie！Ellie 喺呢個時候興奮到彈起啊！佢話多謝你哋啊！當所有小朋友都到齊之後， Davis 提議話我哋不如玩音樂椅好冇啊？其他小朋友都點頭贊成。音樂一響起，小朋友一邊跳一邊笑。音樂一停，大家都爭住凳仔嚟坐啊！當玩完遊戲之後，就係送禮物嘅時間，大家都準備好禮物，想送俾 Ellie。阿丁笑住話：我知道你鍾意畫畫，所以我揀咗一本畫冊送俾你。之後樂兒就遞上一束自己用紙折嘅花。Ellie 呢一束花係送俾你㗎，佢唔會凋謝嘅。月兒拎咗一張生日卡出嚟，上面畫咗一個生日蛋糕。月兒就話啦：我最鍾意食生日蛋糕㗎，所以我畫咗一個蛋糕送俾你。喺呢個時候， Davis 就拎出一張有好多心心嘅貼紙送俾 Ellie。佢話啦：呢個係代表我對姐姐你嘅愛。Hilda 兩隻手拎住熊熊毛公仔行出嚟，同 Ellie 講：呢一隻熊熊係我嘅好朋友嚟㗎，今日送俾家姐你。最後，爹哋媽咪送咗一盒美少女嘅玩具俾 Ellie， 而且同 Ellie 講：爹哋媽咪祝你生日快樂，希望你喺新嘅一年都可以勇敢接受唔同嘅挑戰。Ellie 收到好多禮物，佢都覺得好開心。佢話即使係冇禮物，有你哋嘅陪伴，我已經好滿足㗎啦。之後媽咪喺雪櫃拎出一個生日蛋糕，
媽咪就話啦，你哋準備好未呢？準備好嘅話，我哋不如一齊唱生日歌俾 Ellie 聽啊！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。唱完生日歌之後，Ellie 喺蛋糕面前許願，許完願 ，Ellie 就吹熄咗蠟燭。唔知 Ellie 許咗一個咩願呢？喺呢個時候，大家都笑得好開心啊！最後 Ellie 就同大家講：今日真係好開心啊！好多謝大家。今日嘅故事就講完啦，不如等 Miss Farley 考下你哋有關於呢個故事嘅問題啦。第一題問題係 Ellie 今年幾多歲啊？係5歲，亦或係7歲呢？冇錯啊，係7歲。第二題問題，你哋知唔知係邊個佈置屋企嘅呢？冇錯啊，係爹哋同埋 Davis， 佢哋吹咗好多氣球。仲整咗一個 Ellie Happy Birthday 嘅掛旗，好靚啊！第三題問題係，你哋記唔記得媽咪 Ellie 同埋 Hilda 一齊整咗一個乜嘢口味嘅蛋糕呢？係朱古力味，亦或係芒果味呢？冇錯啊，係芒果味。Ellie 最鍾意食芒果蛋糕㗎。第四題問題，你哋記唔記得佢哋玩咗一個咩遊戲啊？佢哋係玩咗音樂椅，亦或係捉迷藏呢？冇錯啊，佢哋玩咗音樂椅。最後一題問題，你覺得 Ellie 最開心係邊一個時刻呢？點解啊？Miss Farley 聽到你哋嘅答案啦。有啲小朋友話最開心係聽到朋友同埋家人一齊唱生日歌俾佢聽。亦都有小朋友話係許願嘅時刻。Miss Farley 都聽得出你哋好用心回答問題。而家小朋友不如跟住 Miss Farley 一齊讀一讀今日故事出現過嘅幾個詞語。你哋準備好未呢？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就開始啦。生日，生日。氣球，氣球。蛋糕，蛋糕。禮物，禮物。遊戲，遊戲。好欣賞各位小朋友都有跟住 Miss Farley 一齊讀。Ellie 嘅7歲生日派對好圓滿咁結束咗。佢唔單止收到好多禮物，更加感受到滿滿嘅愛。其實最珍貴嘅生日禮物唔係最貴嗰件，而係朋友同埋屋企人嘅心意啊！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如果鍾意 Miss Farley 今次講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